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呢個識西睇馬冇心水。咁呢，啱啱呢個星期日呢，咁啊我自己就想試下賀賢我冷嘅3隻啦。咁點知呢，都有啲都俾人打到落綠燈嘅。咁啊比較中意嘅就係實力加啦。咁啊最後尾都係跑第2。咁至於嗰隻黃寶嚟嗰隻嗰隻謝少禮嘅飛來霸就跑得都還好啦，即係叫做不過不失啦。咁啊黃寶嚟嗰隻頭長嗰隻呢，應該都真係隻馬有啲問題啦，所以其實都冇辦法，再加埋都唔知跑乜春啦。黃寶嚟咁啊係咁頂，咁啊走外碟咁基本上都收皮㗎啦。咁啊所以就冇乜特別回報啦。好，咁啊至於聽日嘞噃，好，咁啊聽日呢就會跑呢個全 A 欄啊，最闊啊。咁啊即管睇下個場地，聽日睇下會唔會有得追下啦。咁暫時就話好地掛牌啦。咁聽日落唔落雨呢，都未知之數嘅。咁所以就見步行步啦。好，咁首先講下騎師王先啦。咁啊上次潘頓呢，騎得小馬反而攞騎師王喎。咁所以代表啲咩呢？即係其實都係重質不重量咯，係啦，重質不重量。咁所以聽日會調翻轉，布文反而小馬騎過潘頓，但係會好過潘頓啦。咁啊，聽日拭目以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問我騎師王呢，我就沒有什麼心水。反而練馬師呢，我想試下。咁啊，今次心水呢，應該有啲馬迷熟我嘅，都可能都估到我會揀邊隻嘅啦。咁啊，今次就會去揀黎超星馬房啊。嗱，佢呢真係好少啊，4隻咁大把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奇蹟出現啦。咁當然難就難嘅，但係我覺得有批就唔係我想象中咁難咯。咁啊，最中意嗰隻都係勇霸龍啦。咁啊，上次就推介俾咗大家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唔喺度啊，咁所以都同大家講話，心水係揀布文勇霸龍啦。咁啊，佢一落4班135呢，基本上都冇乜人信嘅。咁所以其實個賠率都唔會話熱到辣手。再加埋有個11檔啦，咁啊，終於都交代咗啦。咁啊，今季啊交代咗2劑啦。咁其實呢，呢隻馬呢好黏地，其實都識跑。咁所以聽日個地就算落雨呢，我都唔係太擔心。咁啊，最好就睇下聽日會留喺啲咩位啦。咁我希望就聽日巴道就自己執生啦，係啦，只能夠講話執生。咁其實今季佢都騎過一次嘅，咁係有追勢，只不過留得太後啦。咁啊，睇下聽日會唔會有啲驚喜嘅發揮啦。咁至於你話上一口嗰隻雷神太保，咁上次就唔使講啦，潘頓大熱門跨路襯。咁啊，聽日呢，就我見個檔位好似都靚嘅，靚檔一檔。咁當然有啲馬迷就可能講啦，喂，一檔可能係坐波士位喎。當然的，而且確係嘅。咁啊，睇下聽日潘頓係咪會搏甩比啦，係啦。咁理論上上次輸得咁金，咁聽日應該要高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度一口其實我已經係望落，我已經係中意嘅啦。咁再加上啦，咁啊前邊咁啊再有隻譚校長就萬眾開心啦。嗱，呢隻馬呢，就真係渣啲嘅，相對地。咁其實對上一次好嘅時候已經係2季前㗎啦。咁呢啲4班升3班都贏得，同埋好黏地都唔需要太擔心佢係識跑嘅。咁即管聽日睇下黎超星會唔會又全部搏過啦。咁啊極速滿貫更加唔使講啦。咁呢隻馬就快步速更加好，好黏地都識跑嘅，上過名嘅，贏唔贏到唔知。咁啊主要快步速會好啲咯對隻馬。咁所以聽日呢，我自己就會買丁咁多黎超星練馬師王啦。咁我一定超冷㗎啦。頭先睇一睇好似都50倍開外。咁我覺得買翻100幾十都可以試下嘅。即係當然就唔會話特別太
大機會會發生㗎啦，咁咪當鋪下草皮咯，冇乜所謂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勇霸龍我都係會繼續揀。咁雷神太保啦。咁如果再貪心啲，睇下萬眾開心，睇下博唔博埋啦。咁今日心水係咁多，咁聽日睇下個場地會唔會落雨，再睇下點啦。咁係咁多啦。咁聽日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